射擊新體驗，睇人玩都係奧運啊！而家我哋自己玩，睇下有冇玩先。細個有打氣槍，大個可以卒之係再可以玩，都 OK 嘅，成績都不俗嘅。咦？第一次玩啊，好開心啊！細個玩嗰啲好長嗰啲啊，而家係玩啲短嘅試下。幾好啊！呢度幾好玩啊！係咯，同埋晏晝冇人啊，開心啊！係咯。好，睇下呢個我哋成績如何先。翻嚟望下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個。OK， 已經9個中呢個圓心啦。好，恭喜你！好啊 ，thank you。嚟睇下，我哋4個人嚟打完乒乓波，再玩氣槍，非常好玩啊！嗱，打完啦，唔識啊，我仲12個啊，黑色嘅部位係有12個啊，贏啦！呢度呢係台灣嘅新北市林口區嘅國民中心，咁呢，我都係第一次打，我上次想過嚟睇啊，好想玩啊，今次可以玩啊，好正！呢度非常之大嘅，咁啊4樓就係射擊場啦，咁啊今次卒之可以俾我哋玩下啦，咁同埋個價錢呢係非常之合理嘅，因為我哋未玩過嘅話呢，第一次呢係350蚊，有30發子彈。咁跟住再玩嘅話呢，就係100蚊啦。咁係講緊台幣喎，100蚊。咁應該係20發定係30發子彈都要問一問先，係啦。但係都價錢係好合理嘅，好正。我已經上咗癮咧，因為細個嗰陣時係有玩氣槍嘅。不過固然啦，係返大陸咧，同啲表哥去射下啲攞個罐去射下咁樣咯。但係好好玩啊！我細個好中意玩，到而家可以再玩咧，好興奮啊！大家好啊！我咧又瀨嘢啦，因為今日咧去咗射擊啦，玩氣槍。咁但係咧玩到咧個心創晒，連最後要拍 ending 都冇拍到。翻到嚟屋企知道，瀨嘢冇 ending， 要加翻個 ending 落去。咁咧好好笑啊！我哋玩嗰陣時都覺得好似好難玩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嘅喎，玩下玩下你又揾到個竅門喺邊嘅。咁我哋都玩完初頭嗰30發子彈咧，大家都一致認為要再加碼。咁咧頭先同你哋講話350蚊30發子彈咧係第一次未玩過。咁之後我哋再去玩嘅話咧就會平啲嘅。咁原來唔係100蚊，100蚊係射擊嘅會員先至係。咁咧我哋再加子彈咧就係250蚊有50發，好抵玩。咁跟住我哋就買咗2 set 啦，就4個人分，係啦。咁所以都好玩，但係玩得耐咧，其實隻手都幾攰啊，因為舉住隻手啊嘛，係啦。咁同埋原來唔可以對，即係瞄準嗰個時間唔可以太長，因為隻手會震。咁所以咧都真係幾好玩嘅。反而長槍咧就可以定啲，因為佢夠長咧，你攬住把槍咧係容易啲嘅。咁而家凌空舉住隻手嚟瞄準咧係難啲嘅，係啊。所以係我覺得係真係新體驗啊，未玩過短槍。咁同埋我冇諗過咧，運動中心咧竟然可以有咁精彩，有氣槍啦，有羽毛球啦、籃球啦、排球啦、泳池啦、gym room 啦，
仲有跳舞室啦、乒乓波啦，仲有一個叫唔知木球定槌球啊，佢哋呢邊有一個喺天台嘅，不過今日落雨咧，我哋冇上去睇。咁好精彩，好多嘢玩嘅國民運動中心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可以再繼續去玩咯。仲有好多嘢未玩嘅，因為我想試下。係，不過今日玩氣槍我真係覺得好正，係，所以睇下下一次再玩啲咩拍俾大家睇下。真係其實台灣呢啲運動中心咧，真係出乎我意料之外咁精彩，同埋個收費真係好便宜啊，係啊，個台灣政府真係做得幾好呢樣嘢。咁今日閒日啦，都叫做冇乜人，佢哋話星期六日會相對多啲嘅，係啦。咁啊下個禮拜睇下會唔會落宜蘭啦。咁如果落宜蘭咧，就睇下拍片，睇下有咩食啊，有咩玩啊，有咩睇啊。希望可以多少少新嘅嘢去同大家傾下睇下啦，係啦。咁啊唔同大家講啦，我已經補完鑊啦，係啊，拍埋條片未？好啦，拜拜啦。